頭先我見到你去邊啊？我而家俾個警告你你而家係咪應我？嗱，你而家放低先。嗱，我而家向你執行嘅職務，麻煩你出示個身份證，我而家警告你。如果你再唔向我出示身份證，我會拉你坐翻嚟嘅。我而家俾我一次警告，呢位先生。嗱，我做嘢啫，我而家向你執行緊一個職務。第一次警告。有冇身份證？繼續開前欄啦，唔該。繼續前欄啦，唔該晒。繼續開前欄啦，唔該。你有冇身份證？繼續開前欄，唔該。唔該晒。我有停欄啦，唔該。好，唔該唔該。記者得啦，我已經冇問題。我嚟少少，唔該。冇問題㗎。差人做嘢係。開前欄，唔該。你攞定攞。繼續嘢。嗱，唔緊要，嗱，你去我出先，嗱，頭先我喺度見到條圈啊，嗱，你合唔合作？你合唔合作？嗱，我一再向你合作，我問你合唔合作？你係我委任證，我向你出示我委任證，我係警察。因為從山嚟啊，自己整個記錄啊嘛。我而家麻煩你我出示身份證俾你。你出唔出示？你向我出唔出示？我揾面向前，呢啲要面向內。你唔向我出示身份證？